同步喎，依家係而家嘅3機同步，哇！又唔係有蟲，係咪有蟲飛入嚟？係啊！喂，你係咪有 blue tab 啊？唔緊要啊，有 blue tab。仲有冇人有 blue tab？冇晒用晒，用晒我借咗俾佢。係啊，唔緊要啊。唔係，我好似仲有。你早唔攞嚟？有啊！你俾個80蚊我放前邊啊！俾個80蚊。好似有 blue tab 喺度穩住嘅。頭先 blue tab 都只係穩住。好震啊！唔緊要啊。你俾個杯聽冇錢，你等陣啦，我一個人得一對手，可能你有2對。你係咪有病？都係嘅。差唔多翻到嘅時候，我唔收機，反而收啲模型成個先。車住，我哋錄行幾安靜。係啊，唔可以講嘢。嚇，淨可以細聲傾偈。可以講公司喂，你着翻個鞋最煩，你着咗佢？着咗未？我未着。着咗未啊？着咗而家着咗。滿座。喂，你搭方嘢你有啊？我話你有。呢部機3機同步。可以我啊，調開聲。可以㗎。你幫你。哇！你要唔要 blue tab 黐實佢啊？有啊。唔使啦，你幫你。你俾杯史上最誇張行徑。嗱呢個咧就叫我呢個唔好整到人啊！啊！哇，你好勁啊！哇！好清晰勁抽勁抽！喂，你咪呢個黐住你架560啊？你今日我用你部手機影相啊！我想影4部機，好震撼啊！未有一個巴士迷試過4部機同時擺機嘅。有啊，嗰啲咩咩啊？巴士城市咪有咯，4部機擺晒喎。 80M last day 嘅時候，但係擺人擺喺度啊！咁冇。有啊。係啊！哇！你真係好勁喎！成部機，成個車頭都係4部機加埋個 iPad，勁。咩啊？勁抽。咩四機頭，四機。 43M 我有部 iPad 都可以擺埋喺前面度呢個位。加住。 43M 嗰陣時20幾部上層啊，因為卡佬唔俾落下層啊嘛，43M 美軍嘅時候。13M唔俾落下行，係啊，咁鬼衰，唔俾落下層啊嘛。咁鬼衰。所以哇咩料？哇佢。勁，我哋好勁，真係好勁。我哋係巴士無形界嘅巴士媒介。我想講我呢個嘢係攞嚟搞笑。有嚟搞笑，點解啊？我借啲杯，我有部車 F 就咁就撳住得咯。好攰啊！隻手會一個半個鐘。撳實佢。好醒。我係個老頭嚟。你個老頭你唔知啊，但係你真係要我嘅腦。Use your brain。你放心，你入到中學之後咧，你就會知咩叫痛苦同埋煎熬。煎熬，你乾嘔。入到總站開咧會更明顯。係啊，咁你呢度睇光嚟啊。正常啊。佢唔睇佢望鏡啊。喂，誰家可能揸車唔忘記啊？黐線！我哋有轉彎嘅忘記㗎啦。喂，點解好似有啲人興冇開到0.5喎？咩0.5啊？你有冇開到0.5啊？冇啊。屌你！你開一鏡有啲難影，咩一鏡？即係1倍鏡。係1倍有啲難影嘅0.5好影。 ，0.5會好啲啊，0.5好啲，你算啦，唔好錄咗唔緊要。有佢啦。好似咁慢咁嘅。點解好似你有延遲嘅？係咯。個高拼玩家。高拼玩家。邊個啊？呢個。先。哇！哇！乜錄下唔錄啊？好報嘅，算唔緊要啊。咁你俾翻個杯頭。唉，喂，咁你借嚟啊？咁你借嚟先，借嚟先。我黐 iPad 啊！嚟啊！咁我黐喺度。可以。出於某種原因咧，佢好似有啲延遲咁樣。算啦，唔緊要啦。我知點解，因為我有冇可以拎少少俾我？開咗 WiFi。我想講咧，你知呢個高手仔間落車有排攞啊！落車唔陣，緊要啊，你咁樣落咗。依家冇嘢啦，依家冇延遲啦已經。而家同我係啊。我呢部係有少少時間。落咩？呢個好卡路比，喂，俾翻我杯車我要點用啊？唔緊要啊，唔緊要。你仲用啊？
你冇錄，唔係你都未咁錄影，開始啦，大佬啊！安寧啲安寧啲，我問啲安寧。真係唔好咁樣。你黐線，我訓練啊，清明，仲要擺架 TV 喺度啊！落車有排攞㗎。呢個喂，我哋整緊落車嘅時候有排攞啊！哇！做乜嘢啊你？做乜嘢啊？哇！做乜嘢？黐線！我唔想攞呢個，呢個係咪到總站㗎啦？未啊？你都傻啊？循環線嚟㗎，你以為呢個總站？你都傻嘅？喂，唔該晒啊！有好晒嚿。你要夠用喎。就咁。前面可唔可以反光見到我正先？正啊，真係好正。四部 A 機係四機同 A 機同行。呢部咩機嚟嘅呢個相通 ？SS 嘅啊， A 好似係，因為 SG 嘅 Samsung Galaxy。好似係。好似 Galaxy。我有種呢個大樓與之前嘅，可以嘅兩邊，好似成日出面曬人。唔係啊，佢仲開車㗎。冇總站，富士係總站啊！要拍呢位，咁睇下程有冇客？富士係總站嚟㗎。係啊，哇！而家哇！下層都冇晒客，可以影下層本身。下層冇晒客，卡路比，可能俾啊，誒，繼續唔緊要，繼續影。下層冇晒客。我哋太誇張啦，我哋。飛機啊！我 K 12都係咁喎，我見到有冇手機？嚇？加機。我見到上面，哇！83，83，第三做咩？加機啊？仲級緊，佢做咩？佢81仲級緊，仲級緊，佢做先再算。睇下佢仲級緊。做咩啊你？我有睇我都。佢較高少較少。高少少。之後就而家反而冇咩人上車，有冇發現？爽車，哎，冇咩人上車嚟㗎，冇乜人爽車。踢車、後車、碌車。卡佬冇碌車㗎你，佢想體驗下踢車。喂，就應該落下站，我懷疑係依度全部人落晒，但係偷偷地唔落。唔係咯，唔一定㗎。我上次，哇乜鬼嘢？啱啱我阿公落，啱啱我阿公落咗車，突然之間咁懵嘅，係啊，乜料啊？我阿公落咗咩事啊？車，我真㗎，啱唔啱？鬼知啊！我陣間翻到副線打俾佢。就講喺同一個位等。哦，差啲咁樣做。我阿公真係有。係啊，佢落下站講咗。我哋叫佢等一陣。四機同步嘅。64。3個咧就4部機喺度錄。好彩你帶部 iPad 啫，如果冇4部機。咩六行機啦？其實點解呢架港鐵巴有 KMB 嘅？因為係九巴啊嘛。係咯我影到8日，影到8日。影到啦，影到。Yo，耶！呢架係 TC 喂，你講打俾你。咩啊冇？你 cut 線。咩啊？佢知道我錄緊片啊！等下鬧你啊！真係。佢唔會鬧。等同你阿媽。佢人咧喂，等佢同你阿媽講啲事咁。冇人冇電話過熱啊嘛。你 cut 住佢咯，我 AR 捉俾咯。有一 job 俾我。係啊 ，iPhone 嚟噶嘛，AR 捉俾咪得 ，Apple 嚟噶嘛。 OK 係啊嘛。 OK。但啲人會睇到畫質唔一樣。是但啦，算啦，我陣間自己再播翻落去。睇到陣自己再播翻佢，我 AR 捉俾咯，陣喺富士 AR 捉俾。即係而家得翻3部機，好遺憾。呢架我呢部嘢依家有冇延遲啊？冇。暫時冇，頭先有。出於某種原因頭先有，依家有冇？喂，佢打俾我冇聽嘅，我而家打翻俾佢，佢又唔聽，咩玩法？九巴㗎嘛，九巴日常玩法。落下站唔使落車㗎部嘢，呢部循環線嚟㗎。
而家翻到富士咯。佢自己搭巴士去睇嚟。係啊，循環線嚟嘅呢部嘢。你叫佢喺樓下站等嘅。你行翻過去頭先我哋上71S 嗰度啊。唔係，你叫佢樓下站等啫嘛，就叫翻。陳碧，不如我哋陣間落多次好唔好啊？走，你自己落嗰度。但係唔係我哋未食嘢，我不如食埋嘢出嚟咯。走咯。而家我哋咧喺富線，跟住我哋等下一架車翻嚟，跟住你哋食嘢，跟住我就走啦。可以。可以。你又喺富線趁架車嚟，跟住我你跟住食埋嘢，跟住就會剪佢哋鋪鋪。可以啊。跟住 A 作俾你啦。發 app 嚟。冇辦法啊，一定要咁啊。你開啟 A 作嗰陣。唔得，唔係呢度我仲可以錄到，我可以繼續㗎。繼續錄。中間你打電話嗰段就用我呢個。係啊，係啊，跟住跟住即係你而家就得。而家就駁埋一齊。係係。好彩我識剪片。呢個字。喂，早知聽話我咁。聽話我咁嗰部嘢嚟錄。我叫咗佢過去71S 上車嗰個位帶過去。你直接喺樓下站再等咪得，反正你喺嗰個落車嘅。我要跳車，我要咁唔使跳車，講笑啫。同志飲嘅。哦，豐富。我以為冇車要爛，哇！ Oh my 跌雞啊！哇！個跌寶啊，跌寶！哇！差啲以為跌寶。高熱大大正宗之前嗰個9巴卡路，九巴卡路。因為後排嗰個扣咗安全帶佢。邊個咁有強迫症？我仲以為邊個患咗強迫症。整我強下先嘢。我係陣間坐翻前車，陣間坐翻頭車。你陣間唔錄片咯？唔好錄啦，陣間。陣間一上咗車打俾你阿公。陣間回程就唔錄㗎，回程再錄個咩玩法啊？回上去之前，我錄911嘅慘況就係跌機，跌咗幾次啊？一次。你知唔知我 YouTube section 嗰度問咗你邊度跌機？我成條片你見唔到你跌機，差啲跌，差啲，但好出救咗翻。我影273A。因為我一直咁樣扶住部機。我影273A，即係未正式有。嗰啲卡路俾你影咩？哦，講住啲卡路好好人啊！我影273A未正式有。下一站有我成日特別彎嘅時候，我跌咗5次機，我跌咗5次機啊！跌到爛咗啊！係啊，爛機啊！爛咗。我之前影 SH2747嘅時候跌咗2次機， O.K. 同一區跌2次，喺屯門跌2次係，唔係係1-2次啊！你喺公司行過去㗎嘛？有指示牌㗎嘛？係咯，佢唔會咁蠢唔識睇。佢唔會咁衰唔識睇嘅。你放心啦，好聰明嘅，以前揸9巴冇可能唔識嘅。我以前揸9巴。咩啊？係我阿爸以前揸9巴啊，車埋嗰啲嘢㗎。我仲以為佢阿爺。我阿爺揸9巴，佢揸邊款車啊？揸巨龍啊？2.9。我仲以為佢揸丹尼斯巨龍。咩？佢揸過咩？你不如話揸利蘭、阿比安。係阿比安嗰個。阿比安好似佢啲 style。阿比安1960幾。係啊，阿比安。其實或者我阿爺喺我未出世嘅時候，佢已經樣板嚟㗎。老虎蘭咯，或者。都樣板咯。哇！老虎蘭咯，或者。一個喎。一個啊？嚇？嚇？有一個。嚇？佢張凳係一個嘅啫，就係。一個張凳啫，唔代表佢一個。
啲係嗰隻凳。你點知啊？你嗰陣？因為阿 Jack 哥同埋 SD 頭嗰啲咧，全部咧塊牌唔一樣，張凳唔一樣。咩 SH747都係嗰款凳㗎。咁佢樣板啊嘛，大佬。咁樣板啊，大佬。你啊？你啊收機啊，收機先。手幾機。要收機啊？到總站啦。咁我諗住到總站我先熄機。Me too。所以我而家收咗啲模型先，收定啦。收模型，係收模型，然之後收機。收模型先至再收機。係啦。收機。還收下一站收機玩。 Next 收機玩。收跟機。住我哋係坐翻前面嗰一程，佢夠唔夠時間？肯定夠。即刻衝落去要。係啊，唔通咧？幫我食埋。熄埋 OK。我聽你話 call 食3、2、3、2、1，拜拜。